廉嘅美食展咧，今日又開鑼啦！講真，喺香港地美食展有啲咩咁奇怪啊？有錢有啲咩食唔到啫？我哋嚟美食展就係貪佢平、貪佢抵、貪佢有着數、貪佢免費有嘢攞啊！我哋而家就去攞着數啦，行啊！哇，咁客氣啊！你可以講下嗰個味道係點？好好味喎，唔使知啊！可唔可以俾啲我攞翻去試啊？好啊！我俾個最大嘅你啊！哇，咁點係啊？好客氣喎，你真係係啦，快呢度啦！太空人上太空食嘅，真㗎，唔係講笑㗎，係啊，咁就攞啦。好啦，第二款啦，攞晒你冇做生意。係啊，多謝晒。問啦，可唔可以俾一隻我哋嘅？或者俾少少啦。俾只不如俾蟹，試下啲蟹腳係一樣嘅啫，蟹腳一樣嘅。哇！你真係俾我哋啊？真係俾你嗱。嗱，咁你點做生意啊？冇所謂啊，幾廿蚊，唔係好多嘅啫。可唔可以俾我攞翻去試啊？好，你要攞啲咩翻去試？不如就試下白芝麻、黑芝麻咯，再唔係加個冰脆啦。猜㗎係嘛？唔係猜，全部都人手做嘅香港。佢話黑芝麻、白芝麻。唔係猜嗰啲梅嚟嘅啫。真係俾晒我。你想試啲咩？我唔好意思喎，會。唔好意思，其實可以買嘅。咩啊？可以買嘅。咁啊唔好，咁啊唔好。係咯。無道氣手。係啊。有23K 金喺裏邊㗎，嗱你唔飲都得，你揾個格隔住，倒出嚟攞啲金去買都得。可唔可以俾支我哋啊？嚇，俾支你哋，你買一支我送一支俾你。我唔係買㗎，明顯唔係買啦，我哋呢啲揾食嘅啫嘛。佢笑喎，我送一個。咁我哋唔客氣啦，我哋就攞走。呢個係超級棒棒糖，可唔可以俾支我哋啊？唔得啊！點解咧？有數㗎嘛？咁有啲咩可以俾我哋㗎？500嚟㗎。呢啲咯，呢啲係咩嚟㗎？呢啲係細嘅麻薯仔啊。得唔得啊？夠啦夠啦，幾好食喎！你話我哋想攞啲翻去俾工作人員食，咁得唔得咧？你想要幾多？越多越好啦。想面色一沉嘅，其實你唔俾都得㗎喎。因為我哋其實都唔係咁夠貨嘅，其實。係啊，即係做生意係嘛？係啊。係。咁唔緊要啦，我攞少少啦。同埋嗰邊係咪有啲果醬？係啊，意大利果醬。係啊。我呢個就意大利添嘅。係啊。哦。嗰啲又可唔可以？可以，你試下。你翻去試下。我翻去試下，好啊。OK。咁我唔阻你做生意。唔好咁講，多謝你先。因為我哋呢隻月餅咧，以合咗龍鬚糖同埋月餅啊嚇，係以合為一，你係咪送俾啲觀眾？送俾啲觀眾就話俾你聽，送俾啲觀眾，但係其實係送俾啲工作人員。好啊，好啊，你都合理。好啊，好啊，多謝多謝。可唔可以俾一條鹹魚我哋啊？哦，可以。哇，幾爽快！我見你靚仔啊嘛。唔得，好假啊份人。呢個就俾我嘅。係啦，冇錯。俾你呢兩個。哇，咁唔好意思嘅。唔緊要。不如我哋 cut 機之後俾翻你啊。哦，唔好啦，唔好啦，唔緊要。你講㗎。梗係啦，嗱呢個我講嘅。OK，喂，唔該晒。可唔可以俾多條啊？哦，咁又唔好，咁就唔好。香港你有手有腳係餓唔死人嘅，食在口邊，你一問就有人俾嘢你食㗎啦。所以各位年輕人唔好貪小便宜，踏踏實實咁樣問人攞啦。即使俾人夾咗個澳門咧，你都唔好墮入騙徒嘅陷阱啊！今日嘅報道差唔多，再見，拜拜。